要好小心啲重拳手，中一兩錘啊，瞓喺度。比賽結果：1號裁判洪方正，2號裁判洪方正，3號裁判洪方正，4號裁判洪方正，5號裁判洪方正。第一個洪方正。係啊，好唔講，係啊，中國香港文化正式，係啦，就咁多嚇，啱，唔係你直情打，唔係你打www點 internet in 英文㗎嘛有www，跟住 in。TE T 啊 T for Tommy 啊 T for Tom 啊，跟住兩個INTE 啊，跟住 LL 兩個 L 兩個 L， 跟住就係 EC 係啦 .org 係啦，跟住 .org。係啦，嗱啱先生你係啦，嗱話埋俾你聽，今朝咧12點10到咧，即1點鐘咧，就係嗰個香港電台啊電視部啊，就喺呢個翡翠台咧，就係播出第13集嘅文化長河啊，今朝啊。咁就係訪問咧，即係跟住介紹啊，初理佛啊，明白？初理佛啊，就係文化嘅，係啦。比賽結果：1號裁判洪方正，2號裁判洪方正，3號裁判洪方正，4號裁判洪方正，5號裁判洪方正。主要就係講文化長河啊，因為你國術咧，唔係但係你嗰個係演繹洪方正。拜拜，師傅，拜拜。係啊，好啊，咁漏嘢，信息。
唔係你冇理由用中文嘅，都係英文嚟㗎嘛，英文譯嚟㗎嘛。係啦，中文嘅 heading 就中文翻嚟，但係如果你係打咧就打急到點 internet 作到係見下印片嘅。OK， 好嘅，今日慶祝中華人民共和國建國60週年暨香港保存名家杯散打賽咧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咁多謝晒各位參與。咁咧仲有一項獎杯頒發嘅。唔慣啊嘛，搞得好啊！平時練你自己打好啊，咁手